你咩台㗎？冰棒、真棒、真棒、真棒。你好，我係新界東劉江華團隊劉國斌。我哋今日係我哋民建聯新界東嘅團隊，係今日報名嘅大日子，我哋就會咧操去警察處噶啦。大家明唔明白啊？好，我哋先請我哋嘅票王，係為我哋嘅醫生連楚強醫生出場。係我哋嘅青年醫生，我哋再請我哋嘅票王劉國斌。貴哥，仲有我哋建聯嘅年青才俊陳克勤，我哋嘅大將劉江華議員，各位，我哋劉生先為大家講幾句説話好唔好？係啦。各位戰友，大家好，係咪好熱啊？今日咧就熱辣辣，我哋嘅口號就叫做承諾，所以咧就送出俾市民熱辣辣嘅承諾，好唔好？乜嘢承諾啊？就係一心服務，一生承諾。我哋今次咧呢個團隊咧係有年青人。有專業人士啊，有位專業嘅醫生，亦都咧係有經驗嘅人士啊，年青專業有經驗，掂唔掂啊？贏唔贏啊？哇！咁啊，再加上咧熱辣辣嘅承諾咧，一定係得到市民支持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多謝。我哋都有請我哋其他候選人講嘢嘅説話，好唔好啊？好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我哋今次進軍立法會，勢奪兩席，好唔好啊？好！勢奪兩席，勢奪兩席，一心服務，一心服務，一生承諾，一生承諾。多謝。係，嬌姐有冇啲咩分享啊？我係婦女界嘅代表，我哋啲婦女們為我打下氣先。一生服務，喂唔得喎，我哋啲婦女，喂阿祁麗薇大聲啲啊！我哋有中群生啊！一生服務，一生服務，一生承諾，一生承諾。係，多謝大家。當然唔少得我哋咁有型嘅主席喺出嚟㗎。貴哥，好熱啊！嗬，嗱，大家都嚟齊啊，所以我哋一定得㗎，係咪啊？好，其他有冇啲咩代表？好，首先好多謝各位先。雖然咁熱辣辣，大家好熱情，所以咧，我哋呢個團隊一定會承諾為大家服務，好唔好？好。我哋年輕嘅票王劉國斌，各位朋友大家好。呢件事嚟㗎啦！舊年我係新界區選票王，今年我哋要做立會票王。我哋民建聯劉江華陳克勤團隊立會新界票王。我哋最專業人士代表，係大家好，好熱，講兩句算啦，跟我講兩句嘢。選議員。要選民建聯，要選民建聯，好嘅，多謝。呢個民建聯啊，呢個仔嚟㗎，呢個就係民生嘅仔。各位，我哋嗌下口號好唔好？選議員，要選民建聯，一生服務，一生承諾，做呢個開波儀式好唔好？克勤，辛苦你。好嘅，各位記者朋友小心啊！嚟咯喎，我哋開波啦！選議員，選民建聯。
簡民建聯，你好，一心服務，繼續支持喎。你我同心，你我同心，香港更好。各位民建聯兄弟，二位其他先。選舉工程一定會好辛苦，好激烈係咪啊？嗱，我哋睇下我哋啲候選人咧，而家磅重，到期時啦，我哋選舉之後，我哋睇下邊個咧守得最多，睇下邊個對呢個療程最有效果。我哋請我哋劉江華議員先上榜好嘛？羅一，羅一，好，仲好啦嘛？好，黑勤，我其實已經瘦咗5磅㗎啦。我而家做緊嘢，我唔得搞咩啊？50啦，度緊脂肪啊！冇嘅。22.8，我哋睇下黑勤究竟瘦5磅之後嘅脂肪比例幾多咧賺你邊啊？15.5。 15.5，我哋等我哋候選人攞住，嚟，揸住，證明下先。我哋一齊。好，立此為照。歡利，揀議員揀少啲脂肪嘅嘢。做事積極，你我同心，香港更好，民建聯兄弟姊妹，我哋帶俾聲俾博彩聲，歡送我哋嘅候選人。嚟緊日子辛苦晒咁多位，希望我哋記住我哋今日嘅工作平時，一路我哋選舉完畢。報名前心情好興奮，由於咧就我哋嘅支持者咧亦都好興奮。今日咧就雖然天氣好熱，但係咧就熱情高漲啊！咁啊，所以最好啦啊！好，逐個講下。我又好簡單嘅啫，連取兩席。我更加簡單，我支持阿劉生同黑勤2席。我都係同嬌姐一樣，唔使講嘅。我跟晒，全力以赴啊！一樣啊！咁啊，順順利利，咁啊希望選舉順順利利啊！一切順利，連取2席。至少啊，佢話一定做得到。冇問題。